哇！有冇見到前面之旗啊？就係傑志啊！我哋其實喺度做緊乜嘢咧？呢個傑志球迷天地啊！係啊，傑志球迷天地。嗱，我哋即係其實傑志都好榮幸，係繼阿仙奴之後第一個本地球會有呢個喺呢個網台節目上面做一個專門俾我哋傑志做嘅節目。節目叫咩名啊？至高無敵啊！咁我先介紹我身邊兩位朋友先啦，我係阿 Man 先，我先介紹咗阿 Man 平時做開主持嘅傑志，咁今日我都負責做呢個傑志球迷天地嘅主持啦。咁隔離嘅呢位呢，就係肥牛，冇錯，我就係肥牛噶。係咁而呢位呢，同我真係好似樣嘅，有啲似啦，都唔係好似嘅。係啦，分到嘅。我叫阿鐘啊，唔係其實真係試過有網民呢，睇完節目呢，喺球場度話：喂，阿 Man 係對住佢講咯。咁其實你嗌錯唔緊要嘅，但係總之。即係總之知有兩個人，知道有兩個人啦，唔係眼花啦嚇。係啦，喂，近排我哋都好多好嘅消息喎。嗱，首先即係發現阿 Ken 哥，即係阿伍健先生喺佢 Facebook 度咧，就每日出個碌，即係可以追到羅山嘅速度。呢樣嘢真係好大突破啊！即係以前可能幾個月都未必見到有啲新嘅消息 update 啦，但係而家都會成日見到佢每一日都會有啲新嘅消息公佈俾我哋睇嘅。仲有陣時寫埋佢屋企人嘅狀況添。係啊，連 Jessica 去搭飛機都講埋出嚟。咁但係其實最關心我哋嘅消息係咩？就係梗係球迷會啦。咁嗱，首先 update 最新嘅消息先啦。琴日阿 Ken 哥講咗明啊，就話用呢個 Blue Wave 個名，佢覺得好好。咁我哋不如諗下 Blue Wave 個名原本其實係點樣嚟嘅最先？其實咧，當初 Blue Wave 嚟出現嘅時候，其實我哋未有 Blue Wave 嘅，咁就啱啱開始球迷會嘅時候，咁就去到大概05-06年嗰個球季嘅時候，先至開始有個 Blue Wave 嘅一個名咯。咁就之後就設計咗一啲嘅 logo 啊，一啲精品啊，咁樣做過咯。但係 Ken 哥就講到明啊，就話藍浪個名就唔好。咁如果各位網友諗到啲咩好嘅名，都可以 suggest 晒，大家一齊諗下。你有冇啲咩好嘅建議咧？我見到阿 Ken 哥曾經建議過藍血人啦，呢啲都一個好嘅選擇，但係我哋都希望可以多啲朋友可以俾多啲意見我哋，咁我哋遲啲都會俾翻啲 link 啊，大家可以俾啲意見我哋啊。好啦，咁不如先講下我哋第一場踢咗嘅比賽啊。咁我哋第一場啊，傑志喺9月3號呢就對咗神氣，咁賽果大家都知啦，係1-1嘅。咁喂，你哋兩位覺得傑志踢成點啊？上半場可以話完全唔合格嘅，其實，但係不可一不可再。係啊，即係好似阿 Ken 咁樣講，咁就佢最大嘅問題啊，係啲球員踢咗唔啱嘅陣啦。咁呢啲大家其實有睇嘅都知。咁但係去到下半場執翻正個位嘅時候咧，其實係爭咗好遠隊波，即係起碼踢翻上年季初嗰陣時嘅水準。咁當然季初嘅狀態一定係唔係好噶。咁所以其實如果佢 keep 住咁樣踢，keep 翻住嗰個好啲嘅陣，其實會係有都係樂觀嘅。我自己咧就嗰晚有啲嘢做，咁我就喺屋企睇嘅。即係第一次睇電視台直播啦，咁就會覺得比現場睇唔同地方，就會發覺現場你會睇到啲球員走位走得好快啊，走得好成。但喺電視咧未必睇到呢點。我自己即係主觀嚟講啦，會覺得上半場即係比較沉悶，控球權失晒嘅。咁下半場真係做咗幾個調動之後咧，就可以攞翻到控球權啦。咁呢個對於我哋傑志嚟講真係好重要，因為我哋真係一個控球在腳嘅球隊。咁希望之後都可以繼續可以攞多啲控球權，繼續去喺比賽裏面主導個球賽啦。林家偉缺陣影響都幾大嘅，其實阿黃洋就下半場先出，其實都生翻好多。咁其實我哋係咪隊波真係應該揾 keep 住用一個中場 key man 嘅人呢？但係要時間咯，因為其實而家只係可以希望就係家偉快啲復出，咁就去到 key 翻個波，因為始終黃洋係啱啱去到加入我哋，咁嗰個嘅默契啊，佢個人技術一定有喺度嘅，喺大家睇英超挑戰杯嘅時候都睇到，咁但係就始終默契嗰方面就爭啲，咁而家暫時嚟講都真係要靠阿家偉快啲出翻嚟。係啦，咁各位又覺得顏樂峰踢成點咧？我自己咧睇電視啦，就你同佢踢過波添咯，好似嗰陣時。好似係啊！喂，見到佢大個咗好多啦。喂，但係我就覺得佢就即係突然間見到出佢咧就好驚訝嘅。出個僆仔喎，咁都會見到其實可能第一場比賽啦，第一場甲組都會緊張。但係佢都盡咗全力㗎啦。咁我哋都會繼續支持佢嘅。
繼續努力我見到你爸爸喺看台上面嘅，咁佢都好為你落力打氣，咁你要繼續努力啦。咁好啦，喂，講完場波，我哋展望下呢個將來啦。咁先講下球迷會先啦。咁喂，不如講翻，其實今年有個好突破，即係以前南華有波南草南，但係呢幾年好似都唔見咗個真人出嚟。但係我哋傑仔反而咧就呢一兩場都有出現。咁我不如問下我身邊呢位。你介紹下你自己啊！我咪講咗個肥牛啊嘛。唔係啊，介紹下自己同傑仔嘅關係啊。咁其實當年係即係而家大家見到嗰個傑仔咧，其實係我設計嘅。咁就但係當年咧，其實係阿 Ken 哥咧，就係佢出面揾咗我設計咗一隻藍色嘅雀仔。咁但係咧就大家球迷出嚟之後個感覺咧就唔係咁好。咁之後咧我就自動請纓。咁因為我自己本身係做設計嘅，咁亦都有畫畫嘅。咁所以我就自動請纓啦，咁用咗啲時間去到畫咗一隻雀仔出嚟，一隻傑仔出嚟。咁去到而家咁開始球會想一個做得即係想將呢個傑仔整咗做真人版1:1咁樣出嚟。咁係啦，就係咁樣。即係其實肥牛都係一個傑仔嘅爸爸啦，咁就係啦，咁其實都會係啦，我哋都好開心就見到我哋真係會有一隻吉祥物可以1:1咁走出嚟帶領隊波啦。即係姑勿論最尾會唔會呢隻吉祥物會帶嚟任何幸運啊，或者咩任好啦，咁我哋都好開心有嚿嘢出嚟可以代表我哋球會嘅。咁其實咧，肥牛頭先有講佢自己讀設計啦。咁各位如果有留意9月4號嘅《山歌日報》啦，唔好麻講個名啦。咁其實都有一段文章咧，就會講話其實有記者影翻上嚟觀眾席咧，就我哋有一辣嘅球迷會一辣嘅球員嘅旗，咁有晒唔同球員嘅，咁其實數過基本上都差唔多都齊㗎啦，係咪有10幾支左右？其實係齊㗎，不過就係因為唔係因為其實阿嘉偉嗰支咧係喺某一個球迷嘅手上，咁嗰日咧就唔記得咗，但係咁啊唔好意思啊嘉偉，咁啊爭咗一張。唔緊要啊，嘉偉都坐咗觀眾席坐睇波，坐咗喺上面。咁但係喂其實你啲旗嗰啲名咧點樣諗嘅咧？有啲好日式嘅喎都。冇㗎，其實自己諗嘅咋。不如肥牛講多啲，例如舉啲例出嚟，有啲咩名啦？等啲未見過嘅觀眾都可以睇下，即係聽下啲名係乜嘢。其實啊，好似黃羊同埋蘇羊啊，咁佢兩個咁啱就係同一個羊喎，咁又係單字喎，咁咪兩個都係新加盟嘅，咁咪將佢哋擺埋一齊叫雙羊咯。係啊，唔係。我中意阿梁子成嗰張喎，梁子成嗰張叫咩啊？又對唔住考起你添，我記得係咩邊路啲制霸類似嗰類型嘅，我中意嗰啲真係好有少少日本化。係咯，咁多數都係咁樣去到即係諗出嚟啊，睇下人哋嗰啲，咁然之後自己再吹下咁樣咯，或者係一啲報紙上面見到嘅，因為好似夏志明啊咁佢讓子彈飛，好多報紙都咁樣講過，不過佢已經唔喺度，唔係我暫翻，唔係我應該會翻嚟嘅，希望佢真係半年之後會翻嚟，係啊。係咯，咁係咯，其實即係各位可以留意下我哋一辣嘅旗啦。咁山歌日報上次都賣咗噶啦，咁就應該我上次睇咧，由中場線開始，差唔多去到角球旗都會有一辣嘅球員嘅旗，都幾特別嘅。各位觀眾其實認唔到係3個唔緊要，到時認到啲旗咧就可以隨時坐過嚟，咁可以同我哋一齊打氣噶啦。係啦，即係。見到我哋成大班人着晒藍色或者綠色嘅衫咧，就過嚟同我哋一齊打氣啦。喂，咁講起打氣咧，其實嚟緊9月18號禮拜日晏晝5點半，我哋好似有場比賽，主場對大埔喎。咁各位你哋點樣睇呢場比賽咧？就係嚟緊禮拜日啦，5點半啦，就會係我哋主場對將軍澳，主場將軍澳球場對大埔嘅。咁我哋都會有啲期望啦，因為我哋會有一個新嘅亞洲外援可以註冊到出場，佢叫米高啦，咁都好大隻嘅。咁另外我哋都會期望就係可能佢哋會執好個陣啦。咁就但係其實睇翻大埔嘅今年呢，其實係增強咗。咁就前面嗰個烈馬呢，咁其實都喺港甲嚟講都算係一個好高質素嘅外援。咁我相信，但係我相信金巴爾會係好小心咁樣去到應付。其實呢場波我哋審慎樂觀啦。係啦，咁各位喺講呢場波之餘呢，亦都得閒可以嚟到我哋球會嘅 counter 啦。咁就跟阿 Ken 哥講咧，應該有套票賣嘅。咁成人套票咧，全季季票係480蚊，而特惠票咧就230蚊，亦都有呢條咁靚嘅
毛巾可以買到嘅。咁各位又多多入場支持啦。最緊要一樣嘢，因為都有聽過話區隊大埔咧，佢哋打氣聲咧都好多好齊嘅，咁全港都數一數二。咁希望各位將軍嘅居民或者支持傑志嘅朋友坐過嚟同你一齊結迷，一齊去一齊打氣。喂，咁好多謝兩位嘉賓上嚟啦，咁你兩位都即係幾好嘅表演啦。咁我哋遲啲亦都好有機會再會同大家見面嘅。咁你會不定時咧會再出現喺大家嘅呢個節目裏邊嘅，再俾多啲大家多啲 update 俾大家啦。係啊，傑志。